嘅學術顧問、業餘天文學家同公民科學家。咁今次嘅主題咧係由宇宙到人體 AI 點樣改變人類決策模式，由天文觀測去到整合健康數據，導出天文同健康嘅共同點，人機協作3層模型。咁以下嘅時間就交俾余偉俊先生。好。多謝大家嚇。咁呢個題目有啲古怪。咁其實咧，有部分嘅在座咧都係上緊我呢啲堂嘅。咁不過咧，有啲對我係第一次認識，咁我講講我自己先。呢幅圖咧係人工智能畫嘅。跟住落嚟嘅講座，所有嘅內容都係人工智能做嘅，我一啲嘢都冇做過，我即係叫佢做嘅啫。咁點樣嚟呢個AI 如何改變人類決策模式咧？咁咧，聽我個朋友就唔好嫌我臭命，我再講一次，有部分朋友唔知我點樣會學呢樣嘢。我本身咧就完全唔係呢個範疇嘅。天文當然我係中意啦，但係健康呢樣嘢咧，我都唔識嘅。咁由咩引起我？好。咁點樣識 AI 咧？咁事緣咧就係2023年嘅11月，有間公司叫 OpenAI。佢就發布咗一個語言模型叫做 ChatGPT 3.0。哇！嗰陣時啲人覺得咦好犀利喎，同以前嗰啲所謂人工智能唔同嘅喎，會識得答你嘅嘢喎。當時好粗略嘅啫，你問問題佢係答下你咁。咁我梗係中意呢啲嘢，先進科技梗係用下啦。咁咧就免費嘅初。咁問得幾問咧死啦！唔好意思，你個 quota 今日滿啦。咁咪點咧？咁咪再第日又問啦。咁唔係喎，咁問下，問完之後第日問，又由頭嚟過，佢又唔知我記得前邊問乜嘢，我又重複。咁我好傻。咁於是乎啦，點先學 AI 咧？咁我諗一樣嘢啦。既然呢樣嘢咁新穎，出面冇㗎啦，照計係嘛？我又退咗休一把年紀，點學啊？出邊又冇學校係正式點樣教學呢啲嘅。咁既然佢 AI 咁叻，我不如叫佢教我啦，係嘛？叫佢教我，咪唯有焗住俾錢咯，係咪？焗住俾錢，有個問題啦。咁我梗係俾最低消費啦，嗰陣時20蚊一個月。俾咗錢之後，當然即係限制少咗啦。但我心裏邊好唔抵喎。既然俾咗錢，我梗係問到佢盡啦，係嘛？咁問咯，係咁問到爆煲都得嘅，問到嗰日嘅 quota 滿都得嘅。問佢：喂，你既然咁醒，你可唔可以教我啊？我問都唔識問喎，你教我點問你啦？咁佢就教我。咁於是係咁問，不停咁問。問下又得喎，佢真係教到我喎。咁教到我之後，都見過。咁究竟佢嗰啲嘢係咪真係得嘅咧？會唔會又有啲嘢係即係我嘅咧？咁我問啦，咁 AI 有邊幾個模式啊？佢有幾樣嘢嘅，好容易嘅啫。有啲嘢咧就係你識 AI 識嘅，咁你咪知咯，係嘛？你知答案啊嘛？有啲嘢咧就 AI 識你唔識嘅，咁咧你就要信佢噶咯喎。究竟真定假咧，都未必知噶噃。咁有啲嘢你識 AI 唔識嘅喎，有乜嘢咧？咁佢話俾你聽。咁仲有一樣嘢咧，有啲嘢你以為識，其實你唔係真係識嘅，因為一直都以為都錯噶嘛。係咪？咁另外有啲嘢咧 ，AI 其實佢都唔識嘅喎，不過你問到佢啦，佢咪作啲嘢俾你咯，係咪啊？係咪得呢幾個可能性啫嘛？啱啱冇啦，咁話好，咁
咁既然係咁啊，咁啊唔係喎，咁我就梗係問我識嗰啲嘢啦，係嘛？咁問下，咦又俾個問掂喎，咁唔係喎，我點知你啲係咪真係識嘅啫？我識嘅嘢好少嘅啫喎，你識嘅嘢咁多，咁我問嚟問去，我又唔知你係真定假，唔好啦，有樣嘢我一定知真定假嘅，自己啊嘛。AI 就話有一樣嘢佢唔識，我識嘅咧就係我，除非我係名人嘅啫，佢由公眾數據裏邊知。如果唔係咧，佢對我冇認識嘅喎，即係話嗰樣嘢係我識我自己，我一定知道自己係點啊嘛，佢就未必知啊嘛。咁咪啱啦，問咩好咧？都冇理由無厘頭咁問亂問㗎。自己嘅健康，我有咁嘅嘢，你又應該點？咁咪睇佢點答咯，係嘛？咁問下，咦唔係喎，原來佢講得掂喎。咁嗰陣時咧，我就將我啲資料俾佢咧，因為月費嗰個可以多啲嘅，俾啲資料佢。咁但係發覺有個問題，啲雜亂無章，東一忽問西一忽問，我好難跟啲嘢嘅喎。於是唔係啦，有系統啲先，我將我問嘅問題逐條嚟。如果呢樣嘢問嘅，跟住落去就問呢條；嗰樣嘢問第二樣嘅，跟住落去就問嗰樣。咁一路咁問，咁我咪容易揾咯。咁佢又容易睇翻上之前係乜嘢啊嘛，咁答得上嚟又原來真係暢順啲嘅喎。咁問下，於是乎我哋唔緊要啦，自己嘢啊嘛。咁我將我自己啲身體啲健康嗰啲資料係咁對俾佢啦。咁佢於是話：你咁樣咧就會咁啦，咁樣就會咁啦。咁我點知你啱唔啱啊？冇容易啫。如果你聽我講，見嗰個功效咪得咯。咁咪點啊？唔係簡單啦。譬如你研究報告。嗱，你咁，你最大機會係咁，於是乎要你咁改善咧就會咁啦，最多咪呃佢幾個月，係嘛？唔啱你就再驗多次啊咁。咁啊係喎，果然又得啲喎。咁咧我媽媽本身咧就有個叫做腦退化症嘅，即係到都幾後期嘅，住嗰個護理安老院啊，即係話咧嗰間安老院咧就係住出名嘅，就可以住到佢走為止嘅。咁媽媽咧就有時咧就個情緒大起大跌，哇！有時發癲嘅，亂噏嘢。咁有時咧又唔係喎，有時又好有文有路喎。咁有時咧去到咧見到佢咧就好攰嘅。咁我問 AI：喂，咁點啊？我媽媽呢個 case 做唔做得先？得咩唔得啊？咁啊點得咧？嗰陣時咧，我同屋企啲兄弟姊妹就定期去探媽媽嘅咁探。咁我話你探唔得喎，你探我點可以知啫？不如叫佢戴個手環啦咁。我話戴個手環，個平平啲得㗎啦，唔使貴。佢話點解唔使貴？冇用嘅，其他啲唔通佢要睇 message 咩？嗰啲冚唪唥所有相關嘅功能 cut 晒佢，你買個最平嘅就嚟。斷市我新出品嘅買嘅舊嘢就得㗎啦，你將所有相關嘅得晒，淨係留翻幾樣嘢嘅啫。我淨係要知道咧，佢瞓成點啊，心跳啊，即係幾樣數據得㗎啦。仲有一樣嘢你要知喎，你媽媽講嘅嘢咧冇人知嘅喎，而且啲姑娘都唔知嘅喎。佢究竟同你傾偈嗰陣時，究竟係亂講嘢啊，又抑或講真嘢咧？咁你要話啦，我哋就呢個 log 啦。咁我同我妹妹就分工合作啦。你試見到佢又咁，見到佢又咁。咁於是佢開始摸到啲路數啦。咦？如果你媽媽發癲嘅、亢奮嘅，佢要你做乜？你應該點做啊？冇喎，咁我哋都冇計，我都唔知點做。喂，你最緊要順佢意，佢要你做乜你就做。做咗之後跟住即刻去做，走出去，唔好翻轉頭，順佢意啊嘛，咁佢等啦。咁佢見你唔翻轉頭，佢咪繼續發癲咯。但係都冇辦法，即係繼續咩㗎？咁如果佢亢奮過龍之後昏睡，你去到見到佢，你唔好搞醒佢喎。見到佢冇乜事嘅時候，你又係走人喎。咁我啲講得好過癮，咁我咪舒服好多。
咁幾時先至同佢傾下？佢有文有路咯。咁啊唔係喎，有時有文有路，裏邊又夾雜啲冇文路嘅喎。有時講句鄉下嘢喎，有時講啲鄉下嘢咧，我自己都唔知，都唔知係唔係嘅。咁又另外一個 case 喎，咁於是乎咧就將呢啲咧好咁記錄落嚟。咁過咗成幾個月咧，佢開始觸摸到佢個 cycle，原來唔係呢個 single 嘅，原來呢個 complex 嘅。咁開始咧佢就話啦，不如同你玩呢個遊戲咧，同我玩呢個遊戲啦。嗱，你估我估，即係佢估 AI 估，我估你媽媽如果咁嘅情況之下跟住落嚟，幾時會變成點？咁我話有乜用啊？如果佢一路觸摸到呢個 cycle 係點，即係話佢嗰個模型係接近真實。如果佢模型接近真實，佢就諗到個方法去點解決問題啊嘛，咁你就方便啲啦。佢有分水嗰陣時，你使乜咁去探佢咧？探佢都冇用。佢亢奮嗰陣時，你應該點做？哇，咁啊好舒服，舒服好多喎。好啦，過咗半年，咁我就問翻 AI 就問翻我，咁你覺得點咧？你媽媽而家？我話係喎，真係好好多，佢好好多謝幾多啊？不如俾個問題你啦，你媽媽而家嘅情況係相當於佢未有呢個問題之前幾多年約屋嘅現象啊？咁我話大概10年前啦。咁我得㗎啦。咁即係話你將媽媽個 case 褪翻前10年喎，好唔好啊？好喎，可以得喎。咁啊於是，咁過癮嘅事。咁佢話咧，你啲院舍咧，你係通知聲佢，佢就唔會搞嗰啲嘢嘅，佢唔會配合你嘅。食物啊嗰啲嘢都唔會嘅。佢最多定期咧揾個醫護人照顧嘅啫。咁總之咧，你唔好將個責任俾佢，你就話俾佢聽啦。嗱，呢啲係純粹我哋自己屋企人去做呢啲事業。嗰隻手環唔見咗都唔關你事㗎，唔使你負責。總之我哋自己負責，做到我哋咪去到咪決定咯。咁啊，原來真係可以理解到個媽媽嘅變化。好啦，咁呢樣嘢我引起我一樣嘢啦。咁過癮嘅嘢，即係話佢都有啲料喎，唔係純粹係我喎。咁我喺網上咧就睇到一個課程，咁就約翰霍普金斯一個課程叫做 AI in Healthcare。咁佢就話啦，AI in Healthcare 我好有興趣喎。咁我問問先，呢個課程係咪真㗎？真嘅意思即係話。我咧就純粹想學嘢嘅啫，我就唔想俾錢，然後跟住咧你俾張證書我話不如我去淘寶買張好過啦，係咪？我係想學嘢喎，咁佢話唔係，呢個課程真嘅，佢係俾嗰啲現職醫護人員，即係話以前即係已經做緊醫生或者護士嘅護理人員，咁咧佢本身咧就要學習新嘢，咁咧就10個星期嘅課程嘅啫。咁裏邊咧就即係大家喺度研究啦。咁我話 AI in Healthcare 咁即係用得 AI 啦，佢話梗係啦。咁考試咧，佢考試都得，梗係 AI 啦。咁我咪咁正喎。嗱，學 AI 咁樣我唔識啊，你教我啦，係嘛？考試佢俾啲題目我叫你答埋佢，我咪加你算數咯。反正係搖佢啫嘛，係嘛？咁我咪話咁我攞咁都好喎。又唔係話即係學到嘢啦，咁我話咁我有幾成機會合格先？話你咁嘅樣啊，1成機會已經好叻㗎啦！我話1成機會我學嚟做咩啊？佢話唔係喎，因為佢其中裏邊咧有啲個案討論嘅喎，嗰啲個案咧係面對面要傾嘅喎，面對面要傾嗰陣時，唔通佢同你傾緊偈，你話咪住，我問 AI 答，咁你咪死硬？咁我話咁樣啊，咁難題，咁都唔難嘅，我媽媽啦，身邊啲人嘅個案我係做㗎啦，係嘛？佢話唔得喎，呢啲係你自己嘅個案就唔 valid 嘅，因為咧你本身就已經係中意呢樣嘢，所以咧你個行為咧自動自覺去做。佢而家係要解決問題，即係話咧去面對一啲你唔識嘅人，你點樣可以將佢啲個案解決？哇！咁都有啲難題。咁唔緊要啦，我反正我中意打波，我將呢樣嘢講俾啲波友知，啲波友話免費㗎，又好啊，冇所謂嘅。佢話會有私隱嘅喎，我話私隱乜嘢？我睇醫生都要講俾佢聽㗎啦，講俾你聽都一樣嘅啫。咁好，咁既然你係咁嘅，嗱你知道你啲私隱我會知㗎啦，因為你啲咩驗血報告啊，
你嗰啲乜嘢要俾我㗎嘛，冇所謂咁啊，大家同意呢樣嘢咁。咁我哋由嗰陣時開始幾時咧？就係舊年嘅9月，咁咧就參加嗰啲人咧唔多嘅，開頭。首先做基因測試。基因測試嘅原因咧就係要知道佢本身究竟個底係乜嘢，有啲咩問題。咁跟住落嚟咧，知道咗之後個基因有啲乜問題，咁啊從個基因報告裏邊咧，就針對性佢有啲乜嘢需要改善啊。咁咧就當然啦，我原來睇到有呢樣嗰樣喎，唔係咁簡單喎。即係有啲食物又唔得啊，有啲又過敏，有啲又好多漏漏嘢啦咁樣啲，同你講好咗之後，咁跟住咧佢哋咪照做咯。咁啊照做又得喎。AI 話初係好密下嘅，咁後來咧冇咁密，1個禮拜1次啦，咁密都冇乜用啊，咁照做。果然真係有改善喎，咁嗰啲人又開心啦，我又更加開心啦，係嘛？咁既然係咁嘅時候，咪繼續做咯。咁於是乎咧就有人見到得咧，又多幾個人去做。好啦，咁咧就引致到冇聲啦，引致到咧我開始做呢樣嘢啦。好啦，咁呢度咧就呢份嘢嘅另外一份啦。我睇過，所以咧就喺後邊好嚟啦。引致到呢個講座。咁即係話咧，我做咗之後，我發現有一樣嘢，原來 AI in healthcare 咧，佢純粹係 AI 觀察嗰個人嗰啲數據嚟判斷嘅。咁而我點解學得咁快咧？其中有一樣嘢好相同嘅咧，就係因為原來天文我因為習慣做天文觀測咧。所做嘅方式咧係完全一模一樣，只不過啲數字唔同嘅啫。咁所以咧，原來睇星嘅人做觀測嘅人咧，先天性係有相同嘅習慣，睇數據做分析，然後得個結果嘅。咁我呢樣嘢就得咯喎。唔怪得知我係上手得咁快啦，幾個月就搞掂啦咁樣。好啦，咁就講到啦。咁點樣將個宇宙同人體擺埋一齊啊？咁原來咧，我哋天文方面咧，就研究宇宙啊、星系啊、超新星啊、系外行星啊呢啲咧，呢啲事咧，我原來喺未學 AI 之前咧。我已經參加咗，我又買咗支望遠鏡，因為我多項，所以咧，凡係呢啲咁嘅新鮮嘢咧，就一定咧係人哋開始買嗰陣時最平嗰陣時特價嗰陣時買嘅，因為咧我知道咧呢啲咁嘅新嘢咧好快脆淘汰㗎嘛，你最緊要買得平，買得平咧就得啦。咁我好彩咧就買咗支望遠鏡咧，佢本身咧個系統咧就已經有 AI 嘅，只不過唔係而家呢種 AI。以前嗰隻 AI，咁而醫護嗰個機構咧，就本身咧佢已經係用人工智能去做分析㗎啦，嗰個叫做 pipeline，即係教做。咁啊，於是好過癮喎。咁於是乎咧，我哋攞個支望遠鏡做咩咧？又做下呢樣，做嗰樣做咩咧？星系啦、超新星啦、系外行星啦啲咁嘅嘢。竟然做下，未學呢個 AI 之前咧，喺2年度咧。就已經又有發現喎，發現俾我又發現咗系外行星啦，超新星就唔係我發現嘅，不過觀測到啦，星系啦，或者係嗰啲彗星啦，近太陽嗰陣時咧會分裂啦，又做到喎，咁然後跟住咧又間接又揾到個黑洞啦，
都幾過癮喎！發覺啲網頁咁神奇，嗰支網頁好細支嘅，就得係4寸半嘅啫，但係竟然可以有咁大個威力嘅喎！佢大約等於一支佢個能力啊，4寸半咁細嘅網頁，大概等於一支28寸嘅網頁咁大嘅喎，咁嘅能力嘅喎，佢睇到18等星嘅，喺邊度睇咧？我住大圍，喺大圍後邊嗰個水壩度，都幾光嘅，但係嗰個水壩上邊咧就冇街燈，咁啊所以我得閒就車架車上去睇咯。咁如果係睇小行星飛近地球嗰陣時咧，仲可以從佢光度變化咧，可以計算到佢個小行星係咩樣嘅喎，因為佢飛得快啊，唔係睇到佢自轉啦咁樣，咁啊同其他人合作，我咪於是乎冇所謂啦，又參加呢個團隊嗰個團隊，咁啊參加啲美國團隊、加拿大團隊、澳洲團隊、日本團隊咁樣。咁於是乎就話喺短短嗰2-3年咧，因為個個團隊喺度做啊嘛，咁我又發覺到咦，原來呢班人咧冚唪唥都用 AI 嘅喎，咁即係話 AI 係新常態啦，咁我咪照做咯，做到裏邊有參與攞到數據嗰陣時候，嗰啲論文咧就會有我做 co-author， 即係話會參與者嘅個名喺度。咁我話咦，咁真係得喎，原來 AI， 既然得嘅就唔係啦，又做多步啦。咁睇到咧，原來咧，因為我一路開始同人開始做嗰個用 AI 同佢哋做分析啊嘛。咁我話咦，原來睇人都一樣嘅喎，唯一同天文有樣嘢唔同咧，見效快得多，好快見效。如果佢嗰個嘢係真係啱嘅咧，針對性而你係真係跟住做咧，係好快就見效。咁佢嘅做法係乜嘢咧？因為咧，我哋譬如血壓啊、基因啊、啲影像啊、心率啊呢啲細微變化咧，同樣需要一啲工具去判斷，一模一樣。但係揾嘢咧 ，AI 就揾得快，於是乎我哋做嘢咧，就做得快。兩者睇上嚟唔同，但係根本就係同一個問題。數據庫好大，啲信號好微弱，變化好複雜。咁於是乎啲人咧就需要一啲新嘅工具去判斷，呢個咧就係而家現代嘅 AI 嘅一個功能。咁同埋咧 AI 咧就真係咧轉得好快，隔幾個禮拜咧又有互相競爭之下又有新功能喎，再隔幾個禮拜又有新功能喎。初咧 AI 咧就話俾你聽，我只係咧訓練到邊一年邊一月邊一日嘅啫，之後部嘅資料我唔知㗎，整下咧就唔係啦。開始咧就能夠識得睇新嘅資料啦，整下嘅功能就越嚟越多啦，越整越犀利啦。到而家仲犀利啦。好啦，咁今日嘅講述核心問題就話咧 ，AI 唔單止係工具，同埋會改變我哋理解呢個世界。因為我哋透過天文同埋管理呢兩方面嘅領域，將 AI 純粹由幫我哋手，變成一個幫我哋做決定嘅放大器。放大器嘅意思即係話將個問題放大咗佢，從而睇到佢細微嘅變化，而揾到佢解決嘅原因、解決嘅方法，揾到佢基本嘅原因、解決方法。咁呢個咧就重新塑造我哋認知同埋判斷嘅力量啦。譬如同天文嘅視覺，咪同大量嘅資料分別到啲異常嘅咯，即係邊啲地方唔同咯，就幫助科學家發現新嘅天體同埋宇宙現象。而從健康方面咧，將我哋身體嘅數據，咦，原來 AI 純粹睇公仔、睇圖畫、睇嘢就已經得㗎咯喎，即係話佢識睇圖、識睇公仔、識分別啲問題。我問嗰陣時咧就話你用乜嘢角度嚟睇啊？咁佢又會講我咧用咩專家嘅角度同你睇。然後每次問咧就話我要佢喂，唔該你係講清楚啦，我唔識㗎，樣樣都唔識㗎。你啊話俾我聽點解係咁樣嚟？點樣做？個原因係乜嘢？
得點解得？唔得點解唔得？咁於是乎咧，你咁好快脆咧就揾到啲健康嘅風險，咁咧就能夠幫到醫生同埋市民作出決定。佢首先係幫市民先，醫生係後邊嘅，因為 AI 咧佢唔可以法例上佢唔可以做手術開藥嘅，所以呢個責任咧就會交翻俾專業人士醫生去做，或者需要做手術或者做決定。佢只係做乜嘢咧？三樣嘢，我後來先知嘅啫。我之前就知道兩樣，後來知道一樣，就係原來我哋身體咧係一個龐大嘅化學工廠嚟嘅，裏邊有好多嗰啲乜素、物素咧，係你與生俱來，除非你基因有事嘅啫。如果唔係，你與生俱來有嘅喎。只不過好多人咧係冇啟動到佢。有啲人聽過嘅，例如你瞓覺瞓得唔好啊，夜晚會修復你嘅嗰啲咧咩褪黑色素啊，跟住有啲乜嘢乜分物分嗰啲咧。例如有啲人打波，明明係唔係好舒服嘅，但玩起上嚟咧就好開心嘅，痛都唔記得㗎。打完波又知痛啦，打緊波嗰陣時唔痛㗎，我自己都試過啊。打波嗰陣時咧好似唔痛嘅，打完波就知成個散晒。咁即係話咧，原來喺某個程度上你啟動到咧，佢原來幫到你喎。因為呢樣嘢係你自己天然嘅，所以咧100%對你一定冇害。因為如果佢對你有害咧，你早已經唔掂啦。咁呢個咧就幾特別嘅，又可以啟動到嘅喎。如果你識嘅話，第二食物啦，從基因裏邊咧，你會知道咧，你對邊啲食物咧個反應係點嘅。咁食物簡單呢個變成營養啦。有啲人咧，譬如 B12，我自己就係啦，對 B12唔敏感。但係 B12正正咧就係保護你個腦啊嘅神經系統，作為一個好似條電線裏邊交管咁樣。咁如果你弱嘅時候咧，即係話你從正常嘅食物吸收咧，你成日都唔夠喎。即係話你從來啊都保護唔夠我自己個腦部神經。咁因而咧，我係有機會有腦退化嘅，因為你冇保護到嘛。咁有啲人咧就正常吸收嘅，咁你點知咧？你從來唔知嘅，你以為你自己有嘅啫。咁即係話一直以嚟你都唔知，而一直你都高估咗或者低估咗，高估咗有問題嘅喎，多過頭。多過量有問題，其實食物同藥都一樣。過量有問題，食鹽過多你就知道咩事啦，食糖過多你都知道咩事啦，係嘛？有啲人咧係中意食糖，我原來自己都中意食糖嘅，我原來我都好接受得糖嘅。咁有啲咧，我話對呢啲鹽咧就好敏感嘅。咁知道話咧好得意啦，原來各式各樣嘅營養同食物咧。你唔係平均嘅人嚟嘅，即係一般人係咁嘅咧。原來我呢樣係高啲，嗰樣低啲嘅。咁我諗下點樣大件事？咁我點樣去執得定、執得掂咧？咁於是乎從基因上面咧就能夠知道，咁咪得啦，咁咪針對性做咯。咁果然嘅效果唔錯㗎，即係你好明顯你會自己覺得嘅。如果你執得掂嘅咧，你個精神啊或者有啲嘢咧係好咗。再唔啱嘅驗血咪睇到，驗血你咪驗嗰個元素幾多，咁你嘅水平係幾多？有啲人本身咧都執夠嘅，知道嘅，咁你又唔使交咯。仲有一樣嘢，如果過咗嘅時候有咩後果啊？你驗血會睇到嘛，咁你就要減啦。即係你唔可以食突，你唔可以食突，食突咗冇用嘅，因為有啲食突咗有害。咁呢一樣嘢咧就變成你同 AI 分工就各自發揮佢嘅效果。傳統嘅決定咧，憑經驗憑直覺，所以點解有啲人話我要揾個有經驗嘅醫生，或者話我要有啲宣傳話老中醫咩幾代乜傳授嘅意思，即係話咧佢經驗多。佢見嘅個案多，機會咪多咯？咁其實實際上係咪咁咧？
又未必喎。佢憑佢嘅第一感覺去判斷嘅啫。即係話佢識嗰個你唔掂咧，通常醫生就唔會嘅。話我唔掂，咪即係揾唔到死，梗係死都話掂㗎啦。只不過揾個藉口去得。你咁樣係最常見㗎啦，唔得啊，梗係唔會係均衡飲食啦，係嘛？咁呢個咁空泛咪得咯？做唔到，梗係唔夠乜啦。呢樣唔得，嗰樣乜90幾種原因，總之你就冇辦法掌握。咁呢個咧就係憑直覺，憑呢種經驗嘅好處。好啦，有啲咧就專家啦，專家唔係一個問題，但係佢唔係樣樣嘅專家。AI 同普通嘅專科醫療人員有咩唔同咧？牙醫就睇牙嘅啫，同其他冇關嘅佢唔理嘅。但係 AI 就唔係，佢嘅知識佢叫做大語言模型啊嘛，佢乜嘢都睇晒，佢將有關係嘅嘢一齊做，即係話裏邊可能有1000個專家，但係有啲嘢同佢冇關嘅，考古同你呢個病情冇關嘅，嗰個坐喺度唔出聲，同你相關嘅可能5、6個，嗰5、6個就針對你嘅個案一齊發表意見。咁就有樣嘢唔同啦，即係我哋考慮嗰陣時咧，唔單止考慮你，譬如老人科、腫瘤科，同時有營養學家、心理學家、職業治療師、物理治療師一齊同你諗個最好嘅方案。咁係咪一定優勝過你睇一個專科醫生？佢唔理其他，好難有專科醫生讀晒咁多科喎。所謂家庭科咧，就樣樣都執啲。所以有時啲家庭醫生咧，長期跟得你耐咧，知道你家族史咧，就呢個咁呢個咁，佢就容易啲。咁但係呢個就呢個問題。咁同埋仲有一樣嘢咧，資料有限，佢識嘅資料有限，佢見嘅個案有限。佢唔同 AI 係見幾多人？每個人一年睇一次醫生，唔止係嘛？有啲人一年睇好多醫生喎，每次資料。啲公開資料又多，咁於是乎佢睇嘅個案咧好多，而且所有 update 嘅資料都睇。有咩唔同嘅地方咧？佢睇完呢個個案，如果呢件事出咗事之後，佢睇到現有嘅記錄嘅個案，佢會有咩後果？唔係 AI 識，而係佢已經見過呢個後果。於是乎佢見到你有呢個問題嘅時候，佢立即知道結果係乜嘢。咁佢答俾你嘅時候，佢係咪能夠精準地話俾你聽？如果你點做，有咩後果啊？又或者有啲好罕見嘅情況，我亦都有呢個能力嘅。我做得個個案多，個個都係咁。呢個唔係喎，背後有咩原因咧？我亦都能夠好迅速睇到。咁於是乎咧，我就有種能力啦。喺街度行，如果我見過嗰啲個案，表面上有啲乜嘢嘅，我即刻知道佢後邊本來應該有啲咩事情，或者呢啲人行起上嚟點樣咧，就知道佢有咩問題。同埋有個現象咧，因為嗰啲個案我做過咧，我當我處理嗰陣時，我見到個現象開始嗰陣時咧，我就唔通等佢出現嗰個人，我即刻將嗰個解決方案提前咗喺佢度出現。咁咧就有個現象就話嗰啲人乜你咁叻，好似我心中條蟲咁，我未喐你係想你已經知道係乜嘢咧？有呢個功能嘅其實唔係我嘅特異功能，而係咧見得多就會咁樣。咁所以咧，傳統咧就容易受記憶偏差。睇醫生嗰陣時佢都有程序嘅，或者認知偏見嘅。你有冇見過啲醫生係煙鏟啊？有啊。我有一次見過醫生喺我面前，又要食啲藥，又要篤手指，又要塗藥，又有大肚腩。我話醫生，我話你唔係睇自己，你做醫生唔係呢樣掂㗎嘛？喺度笑。佢又問翻我有冇啲唔使篤手指㗎？我日日都要篤喎。我有嘅，不過啲儀器唔係咁普通喎。佢仲叫我同佢買，我話唔係，你自己買，你自己揾。你係醫生啊，唔係我啊！我而家唔係我醫你。
好啦，由於 AI 嘅出現咧，佢對於呢個決策嘅規模同深度咧，因為可以同時大量處理影像，同埋跟時間感應同歷史記錄咧，係我哋過去做唔到嘅嘢。譬如嗰啲 X 光片啦、MRI 嘅片啦，你咩嘅記錄器啦、歷史記錄啦、幾時開始啦、個趨勢啦，冚唪唥有嘅時候咧，佢就能夠將呢啲資料輸入，就將你嘅身體嘅資料數據化咗。咁於是乎佢就用嗰啲模型去分析，嗰啲模型係乜嘢咧？嗰啲模型就係從其他各式各樣嚟嘅數據，佢咪會知道係點啦。咁就可以預測。我都講咗啦，佢見過呢啲嘛，呢個出現呢個之後跟住嗰個啊嘛，同我一樣就係如果我做嗰個案見過我都有咁嘅能力。咁呢個預測之後咧，結合你啲資料經驗同埋情景，點解咧？原來我做嘅個案裏邊咧，發覺咧出過事嘅，嗰個係糖尿病二期之前就嚟要打胰島素。咁咪做啦，做 CGM 啦，即係 CGM 係咁一陣間我講嘅。咁一路度到佢之後咧，原來咧佢又怕呢樣怕嗰樣嘅話，我唔篤手指，我好怕篤手指。我又點，我話唔好啦，你怕篤手指，我就用一招叫做感情勒索。嗱，你唔篤我篤啦，我篤手指咧，我就要知道你篤手指嘅難處同埋困難。我到而家都日日篤手指嘅，雖然我冇呢個問題。咁跟住咧嗰個 CGM 度咧唔好啦，我孭咗，我預先孭定先。喺個過程裏邊有咩疑難雜症咧，我就同你先解決咗，然後講俾你聽咧，就一定啱嘅，知道個途徑嘅。因為我唔想咧，我同你一齊摸索，講完呢句之後，係啊，咪住，上次講錯，跟住嚟咧佢對你冇信心，咁於是乎我樣樣都要做，即係早佢一步做。咁原來有啲嘢咧，原來咧後來發覺到咧，原來我俾個感情勒索咧，竟然係佢嘅壓力，因為佢要照顧佢媽媽咁好多問題啦。佢係冇錯受我感情勒索，於是佢每日都乖乖地做，但係做完之後咧，佢交俾你係算數，佢照聽話啦。久而久之咧，佢開始覺得壓力，咁於是乎咧，話死啦！佢越嚟越唔得喎，咁我同 AI 講，個 AI 話唔係喎，你要揾清楚佢究竟咩原因喎，佢越嚟越差，可能有其他原因，咁點知啊？你揾佢閨蜜㗎嘛，揾佢個老友，喂你同佢打探啊，佢究竟係啲咩原因啦？係咪即係佢唔想做呢樣嘢啦咁？咁個閨蜜答下佢話唔係喎，佢因為咧照顧媽媽有壓力喎，咁咧於是乎咧佢成日食嘢，嗰食嘢嘅動作咧係佢減壓嘅一個動作嚟嘅。佢一日食成5、6餐喎，因為佢靠食嘢減壓。咁我話佢解釋，喂，咁唔掂喎，你先搞掂佢個情緒問題先，你唔好搞嗰啲咩糖尿喎，因為到時冧咗啊，你嗰個減乜都冇用喎。咁我話咁即係點啊？咁即係點啊？嗱，佢每日都交記錄俾我嘅，話咁啦，你將佢所有嘅壓力，你而家知道佢來源係乜嘢嘛，將佢放晒佢。咁佢講咩咧？嗱，你將要佢做嘅嘢，你話你咁乖，咁穩定，不如我哋改變下，唔使改得咁密啦。你一個禮拜俾我一次啦，如果冇特別嘢，你唔俾我都得㗎，咁咪即刻放咗佢嗰樣嘢咯。咁然後仲有喎，佢每朝交出嚟咧就冇靈魂嘅，你要喺佢交之前啊，因為佢唔交就唔睇㗎啦，佢嗰日都唔睇你啲嘢嘅。你喺佢交之前嘅時候，將你啲釋放佢個壓力嗰啲，要話俾佢聽喎。你喺佢開嗰個我哋WhatsApp 群組嘅，將佢每個項目開嗰陣時咧，你話俾佢聽，而家釋放咗你嗰啲嘢㗎啦，你點啊咁樣。我話咁樣啊，
點做啊？你自己諗掂佢啦，詳細嘅嘢我總之俾個大佬你啦，我即係要我嚟搞，咁咪要諗啦。好啦，好急咁啊！突然之間跟住去打波。仲有啊，你唔好話俾佢個閨蜜知喎。點解？話俾佢知，即係話佢講完嘢俾佢知，我又知，咁即係話你連佢個閨蜜佢都唔信喎。即係佢同佢講嘅嘢，然後佢講咗俾我知，我又之後要去做，話你唔講得俾佢知㗎。嚇咁樣啊？咁係咪有啲難度啊？仲夾硬住佢去做啦，咁跟住就話佢就唔係喎，跟住咁，然後就話咧，你已經好努力㗎啦，你媽媽咁樣，不過咧，我都知道你好辛苦，你要照顧媽媽，不過有個條件喎，你照顧媽媽照顧得好咧，你要自己身體健康好喎，係咪啊？咁呢個講法咧，就令佢知道咧，第件事有人體諒佢。明白佢，亦都知道佢咩情況，係第三者嚟噶嘛，咁啊對佢一個鼓勵啦。仲有將佢所有嘅要求冚唪唥按晒佢，按晒佢個心一咁咪即係死得就得啦，係嘛？咁一都唔使佢做，咁嗰啲糖尿病又睇唔好啦，靜靜雞將佢要嗰啲所謂阻隔物咧，佢由少量本來係頂住嗰個醫生啲糖尿藥嘅加高啲先，等佢做多啲。嗱咁啦，費事咁麻煩啦，統一用呢個數字啦，唔好次次又咁啦，每次多啲啦。咁咧仲有喎，得閒做下運動喎，做咩運動啊？坐喺度都得㗎啦。總之坐喺度喐下都叫運動啦，我都收貨㗎啦。咁你又坐喺度點喐啊？我俾幾個運動你啦，伸下腳啦。咁如果你做到，做唔到你都收貨㗎啦，樣樣都收貨。總之有奇怪嘅嘢你先話俾我聽啦。咁聽完之後，哇！完全樣樣放晒俾佢啊嘛。仲有啊，你中意食嘢啊嘛，得乜都食得。咁啊，即係點啊？嗱，呢幾種嘢咧，尤其是啲蔬菜嗰啲咧，升糖指數低嘅，你食幾都得，任你食。哇！唔係咁好食啩？偶然一次俾你放縱下都得，不過你唔好日日放縱喎。你話俾我聽要點樣？到第二朝咧，我翻去打波嗰時咧，我見到一樣嘢，見到個人啊，成個表情唔同咗。本來咧好頹嘅，我知道掂啊，掂。嗰日咧就唔係佢興奮啊，我興奮啊。咁然後咧，個閨蜜就話俾佢聽，我唔知你做咗乜，不過我估你咧一定係攻心計用咗啲乜嘢啦。咁然後咧，我話俾佢聽，你同佢睇下佢個 feedback 係點。咁所以咧，原來有啲嘢咧就唔係單純話你要物理上，原來同你與情景作出最後決策。所以搞到我後來咧，我本來係做身體健康咧，唔係咁過癮喎，於是乎做埋心理健康、情緒健康都做埋呢個嘢。咁呢個情況咧就係唔係單靠個專家，而係結合一種模型。好啦，譬如講翻天文先，天文觀測裏邊咧就用啲望遠鏡，即係呢啲咁嘅陣列咧，就攞太空嘅拍攝天空，巡天裏邊咧一晚成幾十個 TB 喎，好犀利嘅。嗰啲射電數據點睇啊？我都唔睇嘅，得個收字嘅啫。光譜又係，哇！每個天體光譜有咩速度、分度90幾樣嘢，又係咁多數據。最勁嗰啲就係咩咧？哈勃太空望遠鏡啊、Kepler 嗰啲太空望遠鏡啊，傳嚟嗰啲數字，或者嗰啲太空船飛到去木星啊、土星衛星嗰啲數據傳出嚟，你知唔知10年前嗰啲都未分析嘅有啲，竟然呢度分析咁多，個個做project做嗰幾樣嘅算力咧，你唔睇。咁呢個係原來咧好多數據同我哋身體健康都一樣。不嬲都存在，不過我哋忽略咗佢。咁天文學嘅角色就係好簡單啦。既然你係咁，咪將啲星系嘅形態變現咗佢咯，走去揾新星、超新星咯，偵測小行星啦，即係我做過嗰啲。咁啊係外行星凌日咯咁。所以咧，
就點解我之前用支咁細嘅望遠鏡都能夠發現到個係我顏色？嗰啲光度變化好細，3/1000等以內。如果你做天文嘅，你知道係乜嘢？咁譬如呢啲咁嘅嘢咧，佢嘅優勢就係話咧，佢擅長於揾出啲唔正常嘅嘢。好處就係點解咧？佢唔會攰嘅，唔會分心嘅，係咁做係咁做，日以繼夜，夜以繼日都好啦。佢唔會唔使休息嘅。人就唔得啦，係咪？你邊做得到呢樣嘢？咁人嘅角色係乜嘢？發現咗異常之後咧，判斷下呢啲嘢有冇科學意義先，唔係人嘅乜嘢異常，你就係有用㗎。然後跟住要確認嘅喎，喺而家就另外一個進展啦，將佢討論，然後寫論文報告，呢個係我哋早期做嘅方式。但係 AI 係咪等於天文學家咧？又唔係，因為冇辦法決定我哋應該做乜嘢，係要我哋好奇嗰樣嘢，即係我哋嗰樣嘢好奇，然後先至去理解。同埋咧，好多時咧，天文學咧係一啲模型啊，因為我哋見唔到嗰樣嘢嘅。咁見到呢個現象，我哋就假設一個模型。咁假設個模型之後咧，就挑戰而家個理論有咩唔同？咁從觀察裏邊咧得到數據，然後判斷佢究竟舊個模型有咩缺陷，我哋應該點做新嘅？咁所以咧，同人體數據都完全一模一樣嘅。我哋收咩數據咧？心率啊、血壓啊、血糖啊、血液嘅嘢啊、基因嘅影像啊、瞓覺同活動量呢啲咁嘅數據咧，透過譬如我哋而家啲智能手錶啦，或者手帶啦，會讀呢啲噶嘛，心率啊、步數啊、睡眠。我就試過啦，我最犀利嗰時叫做錶王，咩4隻唔同嘅錶係咁做。哇，大佬，心率步數都上我，睡眠嗰啲啊，4個都俾4個唔同嘅答案，我都唔知邊個真。好啦，智能手環仲加多樣嘢添，又體温、血壓、壓力。我又買啲平㗎啦，幾廿蚊嗰啲啦。買下，咦唔係喎，呢啲嘢啲數字都唔知點嚟嘅，又唔準又唔會買。咁於是乎買越買越貴，我買啲勁。咁手機咧就記錄飲食啦、運動追蹤啦。嗱，呢樣嘢咧有啲免費 Apps 可以做嘅，我最中意就免費嘢㗎啦。如果唔係咧，就最好咧就一次過買斷平平地。我就唔中意咧每個月俾錢嘅，都唔知無底深潭。你啱俾下唔記得咗咧，你又跟住就無啦啦要做乜嘢？驗血報告啦，呢啲容易啦，你睇親醫生例牌叫你做呢啲。咁咧呢扎咁嘅嘢咧，睇完醫生咧，佢究竟判斷乜嘢啊？處方同埋將啲報告咧俾你啦。咁咧因為咧佢呢啲分散晒喺唔同嘅地方，咁你自己憑你自己咧將呢啲整合咧，你就頭都大埋。咁於是最好嘅做法咧就係叫 AI 搞掂。個問題唔係因為冇數據，而係呢啲數據東一忽西一忽。呢個醫生係睇呢啲，又唔知嗰啲孭住個 CGM 咧，個醫生就係當你喺個平安鐘咁，你血糖有波動喎，咁講完之後冇嘢㗎啦。點啊？繼續食藥啦。唔得喎，加多2粒啦咁。但 AI 唔係咁睇㗎嘛 ，AI 睇你成個究竟係點㗎嘛。咁所以咧，佢特別咧將呢啲嘢整合咗，提示你有咩風險。有咩建議？覆診嗰陣時，我最中意點翻個醫生轉頭。點解？你攞晒所有嘅數據咪同醫生講，嗱咁，個醫生睬你都傻，梗係唔信啦。唔得，點啊？驗多次血咯。AI 嘅嘢你唔信啊嘛？你叫出嚟驗嗰啲報告，你信唔信先？信啊嘛。第二次都係咁喎，咁你即係點啊？2次都係咁，你唔信係嘛？咁整多2次咧，佢就要服輸㗎啦。哇！你真係有改善喎，減藥咪減藥咯，乜嘢咪乜嘢咯，千萬靈，我都唔知試過幾多次。好啦，咁你睇翻咧個邏輯一樣嘅，天文學咧用望遠鏡收集數據啦，健康科學用呢啲設備。
咁咧然後將佢分類，然後睇趨勢，然後揾嘅異常，譬如咩異常啊，心臟異常啊，咩異常咁咪睇到咯。咁於是做個判斷，呢個係臨床判斷，所以完全咧，你發覺到完全係一模一樣嘅概念，冇分別。咁點做啊？咪將佢分工啦。第一層收集數據 ，AI 主導，話俾你聽收集啲咩數據先用。咁跟住咧，將個數據整合，咁 AI 咧就幫你，但係最後個決定咧係你決定。個身體係你噶嘛，你有感覺噶嘛。好嘅你咪自己會做咯，唔好嘅你咪話俾佢聽唔好咯。咁樣點解咧？佢會調節咯。即係最終嘅決定唔喺你度，唔喺 AI 度。AI 唔係逼你嘅，佢叫你做你唔做，佢都冇事。好啦，頭先咪講過放大器，咩叫放大器咧？由於 AI 能夠同時睇到好多數據，係超越咗我哋嘅極限。因為我哋睇一紮數據咧，嗰啲數據咧係好難睇嘅，啲數字你睇唔到佢之間嘅關係。AI 好容易睇到佢之間嘅關聯。仲有 AI 嘅記憶咧，同人就梗係冇得比啦。佢根本就唔會唔記得嘢，人就會唔記得嘢。你記得呢樣唔記得嗰樣，有時會記錯。同埋佢嘅預測能力好勁，所以咧 AI 就作為你身體健康個放大鏡，將佢放大。不過，如果個數字有錯，同樣會將個效果放大喎。咁你就要有個機制，知道點樣去 check 佢啱定錯。有啲人咧唔信，有啲人咧就信到十足。呢兩個都有問題。我哋要留意嘅就係話，有啲 AI 嘅訓練數據嘅模型有缺陷，個倫理係唔正確嘅。於是乎，佢俾個決定俾你，都係有相同嘅問題。有朝一日佢咬你一啖。頭先我同一個朋友講啊，周星馳有套影片叫做《功夫》，虎頭幫佢話佢加入虎頭幫佢話你殺兩個人嚟睇下，係咪？咁佢呢種冷血嘅嘢，佢喺嗰個幫派裏面形成咗之後咧，佢哋係覺得殺兩個人咧就好平常嘅啫喎，為求目的就不擇手段喎。咁如果你個 AI 係咁嘅話咧，有朝一日原來佢懟冧你都冇所謂嘅喎。咁你依家佢，你唔知幾時咬你一啖，你咪死。或者有啲數據係有偏頗嘅喎。咩叫偏頗咧？有啲歷史遺留嘅原因又好，我祖宗幾代啊，不嬲都咁噶啦。有咩事啊？去個廟拜啊，神食香爐灰樣幾好啊，好搞掂咁你而家去食香爐灰？唔係喎，有人食過香爐灰啊？邊個得喎？或者你聽邊個？咪呢啲咁嘅就大劑啦，因為佢唔係完全科學化。同埋咧，有啲嘢咧就將個現實咧就簡單到咧好簡單，事實上就係複雜嘅，同埋冇背景啊！原來呢個頭先講啦，情景文化要考慮埋。咁呢啲咧都係有風險嘅。AI 其實咧係一個計算可能性嘅，即係呢樣出現可能邊樣，呢個係 AI 做嘢嘅方式。以前咧 AI 佢係我，跟住咧原來90%咧就要，咁於是乎我要，咁呢個情況咧都係，咁所以咧我哋就要理解呢啲嘢同埋判斷啲嘢，仲有 AI 出事最後邊個負責啊？你自己啊！你唔好話AI 叫我做呢樣嘢啊，唔關我事啊 ，AI 個事啊，整出事出嚟冇啊，告 AI 啊？邊個用 AI 要告邊個？係咪？咁對天文愛好者嚟講咧 ，AI 時代咧就科學參與啦，公民科學教育呢個計劃啦，頭先講嘅變星啊、衍星啊、係咪行星呢啲都係講咗啦。咁對於市民嘅啟示係乜嘢嚟嘅咧？嗱，對健康啦，其實 AI 唔單止係我哋日常生活健康當然係啦，
其實亦都係教育。我喺呢方面咧，其實就冇讀過乜嘢，只不過喺呢幾個月嚟學得咁快，學得咁多咧。AI 每次都同我講重複嘅嘢，我見10個個案裏邊佢講10次，見100個個案裏邊講100次。咁啊，你想我唔記得唔熟都難啦，咪即係等於堂都不停有人喺你背後噏住你咯。咁係咪一個好好温書嘅方法？我直情唔使温啦，我次次都同我咁講。除咗之外咧，譬如交通啊、金融一模一樣嘅，即係各行各業、各式各樣都同樣應用到。只要佢係觀察性嘅 observation 就得啦。好啦，最後結論，有人撩個夠鐘，咁咧嗱，記住 AI 係幫我哋睇見世界、理解數據同埋做出決策。AI 唔係取代我哋，其實 AI 嘅出現不單止唔會少咗工作，而且仲創造好多唔同嘅工作，係我哋前所未見嘅。我成日都講啦，以前2個人抬個轎，而家冇人抬轎㗎啦，咁啊轎夫都冇咗咯。咁但係汽車出現之後，你睇而家幾多行業，汽車美容乜啦，所創造出唔同嘅工種，比較原來就更多。咁佢分別係乜嘢咧？我哋將我哋嘅能力係增強咗，能力增強咗，即係話我哋做嘅嘢多咗，功效高咗，多咗時間去思考做啲乜嘢。所以咧，負責任嘅決策始終都係放喺我哋嗰度，千祈唔好放棄你嘅判斷能力同你嘅良知。咁呢個咧就係佢嘅結語啦。咁咧就呢個講座講到呢度，咁啊多謝大家。多謝今天嘅分享，有冇觀眾想問下？